煮咗半個鐘頭之後咧，再解開個保鮮紙咧，呢一嚿咁嘅粉團咧就係咁樣噶啦。咁點樣整嗰個餅底咧？咁你譬如攞叉粒出嚟，搓完佢啦，撳扁，壓，揾支棍嚟碌佢啦。咁碌到咩樣咧？碌到咧就係大約係大過。你要擰翻出嚟先得，你嗰嚿嘢遮住。總之佢可以冚到嗰個咁嘅個餅底。要幾薄到啊？厚薄咧就要隨你嘅，好難講嘅。總之你太薄咧又好大缺點嘅，有時咧皮薄餡靚咁，但係薄得滯咧可能會穿窿嘅。咁啊嗱，依家我示範一個咁樣擺落去冚晒啦，輕輕壓啦，一路咁樣繞住嚟壓。咁如果薄得滯咧，你可以睇到咧就係落到下邊嘅時候咧，有陣時壓到穿咗啊，或者好透明啊咁樣，咁就太薄咧就有穿嘅危險啦。咁整咗出嚟咧咁樣嘅，你由佢多餘嗰部分你唔好理佢，唔使搣走住。一陣我講個道理俾你聽，就咁由佢，咁啊一嚿。咁呢啲帽咧喺邊度買啊？我係翻香港嘅時候咧，上海街咧近住油麻地同呢一個呢一個旺角之間咧嘅上海街咧，有好多間呢啲咁嘅賣不鏽鋼嘅器皿嘅鋪頭嘅。咁其中一間就即係都可能都幾多人去買嗰啲做餅嘅料嘅，就係 I Love Cake， 唔知係360幾號咁上下嘅。咁其實邊一間都冇所謂嘅，全部都標明價錢。有啲係單獨一個呢啲嘅幾錢，有啲通常佢都係10個咁嘅價錢嚟嘅。咁我而家都唔係好記得究竟幾多錢係10個㗎啦。總之就不鏽鋼，佢一搭佢揾個即係膠係套住咁，跟住就即係啤實咗咁樣。咁呢啲就好使好用，又唔會生鏽。不過第一次用嘅時候就要小心啲咯，因為佢始終咧係一個金屬嘅製品嚟嘅啦。第一次用咧，你最好咧就揾啲粉團咧就揩落去，撳下佢，印咗佢嗰啲咁嘅鐵跡出嚟。因為即係好似你磨完把刀咁，你磨完把刀咧，你如果揾嘢抹下把刀咧，可以見到咧就係有啲鐵嘅碎啊嗰類咩出咗嚟。咁啊變咗即係黑色咁嘅。咁如果你第一次做餅咧，如果你就咁就揾呢啲咁嘅餅底嚟用咧，咁你就可以發覺咧，就係你做出嚟多餘嗰啲咁嘅刀咧，你搣開嘅時候咧，發覺佢係有一啲黑色嘅啲咁嘅鐵跡喺度。咁所以食咗咧，梗係對於健康唔好啦。咁我一路咁喺度猜咗一粒粒，跟住就碌呢一個咁嘅餅。咁如果你個調嘅水分啊嗰樣嘢個份量係啱嘅話咧，你做到幾薄下都得嘅，即係好似一本普通嘅書，就不至於硬皮書嗰啲咁嘅厚度嘅皮嘅厚度。咁做麵包就有呢個即係氣温嗰個影響啦，做批有冇嘅咧？做批冇嘅，基本上咧麵包需要發酵啦，因為如果麵包你發酵唔夠嘅話咧，咁咧就會令到咧個麵包就好實㗎。咁但係做批咧，基本上就唔使發酵㗎嘛，本身。咁雖然我係用咗 self-raising 裏邊，即係用咗 self-raising 呢啲咁嘅麵粉啦，咁但係佢擺入雪櫃嘅作用，其實即係等佢嗰啲物料各樣嘢係 settle 下。就唔係即刻攞嚟用啊咁，你即刻攞嚟用咧，咁變咗佢嗰個黏性就會差啲。你要搓起個皮上嚟咧，佢就會好鬆散啊，就唔可以好似依家咁。你一成個咧係咁樣吊住佢都唔斷嘅。如果你啱啱一搓完撈完個粉之後，即刻就揾嚟用咧，你就發覺係唔得㗎。你一掹佢就會斷嘅，所以你俾啲時間佢 settle 咧係。對你做嗰個皮咧，嗰個韌性啊，即係做起上嚟嘅方便係會好大嘅。咁你整斷咗啦，咁個底都仲容易搞嘅，因為個底
底始終嚟講咧，佢有個帽俾你喺度撳住。如果你做到個封面嘅時候咧，如果啲皮太過鬆脆咧，你根本就封唔到個面嘅，一封落去咧，個頂就爛咗啦。咁爛咗你就點樣整到一個批出嚟咧？就即係變咗嗰塊嘢就廢咗，你就要搣走咗嗰個頂嗰部分，要再整過。咁到時你又黐咗啲餡啊又剩，咁你嗰塊嘢就已經係冇用㗎啦。你最多係用翻個底，所以俾個時間佢 set 圖都好緊要㗎，令到咧呢一個咁嘅皮咧係可以容易 manipulate 啲嘅，即係整起上嚟我淨係咁揭佢都唔斷嘅，就係因為 set 圖過嘅問題啦。咁當然啦，你話喂，我落啲水分啊唔啱啊咁各樣咧都係會有影響㗎啦。嗱，我一咁撳落去佢唔斷㗎，你睇下，我輕輕咁樣壓下。嗱，你咁樣壓咧就要壓到佢咧就係個底咧就係貼底啦。你即係根本係一路咁樣喺度撳。即係撳晒空氣出嚟。撳咗啲空氣出嚟，咁呢個餅咪即係到時成個批做出嚟咪會完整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個底如果你太多空氣咧，你可以揭個底出嚟睇咧，到時焗好個餅咧就發覺咦佢趌起咗喎，佢唔平喎，唔貼喎，咁所以就喺呢個撳個過程裏邊就好有作用咯，你要撳得好好咯。嗱，咁依家成塊好薄㗎，都已經好薄㗎。嗱，咁樣擺落去。輕輕咁撳，咁有陣時撳下撳到咦哇直情穿咗窿喎，咁你可以搣少少，咁貼翻落去，再撳翻佢，完全冇問題嘅，因為嗰家仲係軟性㗎嘛。嗱，你撳咁樣撳，要花少少時間啦。即係我當然即係三腳貓功夫唔熟手啦，人哋 professional 嗰啲點做我唔知啊，因為我都冇學過，自己亂嚟嘅啫嘛。咁但係做出嚟嘅效果OK 啊，冇問題啊，同外邊嗰啲比又唔會差得幾遠啊。咁你話平唔平咧？一啲都唔平，因為喺外邊買咧，同你依家喺屋企咁多功夫啊，要落啲料啊，又要用電啊，又成咧，其實唔平㗎，不過係一鋪癮嚟嘅啫嘛。我琴日喺超市見到大個大成倍咁大個嗰啲咩批唔減價都係6蚊4個。減價就係5蚊4個，咁即係圍起上嚟10蚊港紙咁咧，香港都要啦啲咁嘅價錢，即係佢嗰啲批好大個嘅。問題就係話佢嗰啲餡咧，佢用料咧，可能即係未必好似你自己中意用嗰啲料咧，有時係用得即係靚啲啊、特別啲啊。咁譬如我做雞批咁，嗰啲用雞胸肉咧係切到一粒粒咧，你食落去睇落去。你好明顯知道係雞胸嚟嘅，就唔係話嗰劈肉醬都唔知咩肉嚟嘅咁變咗你即係有做嘅癮啦。另外咧，亦都咧就係有呢一個即係你自己控制嗰個餡啊嗰個咁嘅情況咯。有陣時我用和牛嚟做批嘅，咁和牛批咁你喺外邊食就即係會貴好多咯，同埋都唔係周圍都有咯。咁你呢啲咪呢個唔得，呢個一搣就爛咗啦。捏翻埋佢再搓過。可以就咁搓翻埋佢冇問題。有陣時用得太多咧，可能要落少少粉落去咧，就令到嗰個砧板咧係冇咁黏咯。一黏咧，你始終你呢塊嘢都仲係軟㗎嘛。一搣嘅時候咧就可能會搣下。咁依家冇問題啊，再搓過完整無缺㗎。你唔好理個邊破啊又成，總之你嗰個範圍面積可以夠揼咗落去啦。一揼落去嘅時候，撳呢啲中間位先，即係逼咗嗰啲空氣出嚟嘅側邊，跟住就咁撳個側邊，咁等佢喺呢啲位咧，佢可以走啲氣出嚟。咁你個成個批咪好貼咯。咁啊，千祈唔使擔心咧，話你有幾多餘嘅部分咧，成個批唔好搣走佢住，一陣佢嚟收口嘅時候咧，先至去搣咧，就會搣得好靚嘅可以，因為你始終有塊嘢要搭上去嘅。